好想同你哋分享一件事，不論你而家係單身、有家室定係返夜場，都好啱你聽嘅。點心半夜3更，隨時隨地都可以喺冰櫃攞出嚟蒸熱佢食得噶啦。今晚呢，我開 OT，所以就要俾啲儀式感自己，氹下開心，氹下自己開心。唔得閒出去食飯啦，蒸呢一個點心拼盤已經好滿足啦，仲有性價比非常高，大家試下。V 支持香港本地弱勢社群就業機會，我哋滿300蚊就會送貨噶啦。我諗唔到咩理由會拒絕啦。點心放喺冰櫃，隨時拎出嚟食。熱水後5分鐘蒸5分鐘。燒賣有好多款，10幾款口味，仲有原隻蝦燒賣。